唔係別墅買唔起，空中別墅更有性價比。坐喺屋企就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嘅3座層單位，你有冇見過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lly 啊。嗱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呢一套咧御龍山名全谷嘅特色單位。我哋呢一套單位咧係3座層單位，可以直望高爾夫球場嘅樓王單位啦。咁呢種單位咧係罕見嘅單位啊。嗱，呢個單位咧係整棟嚟講咧，總共係有10套嘅啫，2梯2戶。嗱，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就係原更位啦。呢個單位係業主度假屋嚟嘅。咁我哋入戶花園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做一排大嘅鞋櫃啊、收納櫃咧，咁樣配起身會更加靚仔嘅。因為呢個業主咧攞嚟度假，所以佢係簡單裝修咗一下嘅。嗱，我哋呢個高度咧都去到5米左右啦，目測。佢嘅開間同樣都有5米嘅。嗱，坐響呢個位置望出去景觀，係咪成幅畫咁靚咧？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唔高唔低。咁啊，望出去係非常之適合㗎。嗱，好似而家望到嘅係藍天白雲啦，我哋嘅山景、高爾夫球景咧，仲可以睇到人哋喺度打歌符添。咁我哋仲可以望到個別墅景啦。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入屋苑嘅門口啦，嗰度仲有個入車庫嘅地方。我哋呢個屋苑咧，佢嘅車庫咧有分上面咧露天嘅停車場，同埋有個地下停車場嘅。咁我哋入邊仲有會所啦，同埋泳池啦。我哋嘅高層同埋別墅組合嘅單位，行出去門口咧就有車可以直達我哋香港荃灣太子噶啦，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嚇。1蚊雞就可以去到我哋三鄉鎮中心嘅2大商圈啦。咁我哋呢度嘅街鋪咧，全部都差唔多開齊晒噶啦，99%都已經喺度營業緊噶啦。嗱，我哋呢邊咧3分鐘可以到達我哋嘅三甲醫院啦，同埋高爾夫球場啦，30分鐘可以到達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交通啦。而且咧，我哋呢度咧唔會水浸，100年都唔會水浸嘅嚇。我哋嘅空氣係非常之好噶，我哋可以呼吸到我哋嘅五桂山負離子嘅氧吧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佢特色在咧，佢係有3座層嘅。咁我哋首先咧落去樓下睇下，行到落嚟樓下呢度咧係有3個房。首先我哋落到嚟咧就係一個餐廳啦。我哋呢個餐廳可以容納到10個8個人，完全冇問題嘅嚇。沿住鏡頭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 H 型嘅廚房啦。呢度預留咗嘅係雙門位嘅大雪櫃啦。佢廚房嘅櫥櫃啊、吊櫃啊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。咁啊，跟住過嚟呢邊咧，就有個生活露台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個客房。我哋個第一個客房咧就中規中矩咁啦，大概12個方左右啦。咁佢呢個位置望出去，亦都係東南向嘅別墅景觀嚟嘅嚇。跟住鏡頭行過嚟呢度咧，就係一個客廁啦。呢邊係洗手間啦，同埋呢邊咧就係休息區域啦。咁我哋呢邊咧，你有需要嘅話，可以換成一張大床啦，3邊落床位完全冇問題嘅。差唔多大嘅套房，呢邊洗手間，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入頂式嘅衣櫃啦。而家係放咗一張1.8米嘅大床啦，3邊落床位啦。咁呢邊飄窗望出去就係我哋東南向嘅別墅景觀同埋高爾夫球景觀啦。係咪呢度個景觀係一樣咁靚仔嘅？好，我哋跟住鏡頭欣賞下樓上嘅格局啊！而家我哋上到嚟2樓啦，2樓呢個位置咧就有個會客廳嘅，咁我哋可以喺度睇下電視啊、傾下偈啊、飲下咖啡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會客廳呢度行出嚟咧，就有個咁大嘅露台喎。咁呢個露台嚟咁咧，你又可以種下花花草草啊，或者係喺度放翻張凳啊，
喺度飲下咖啡啊都得㗎，因為呢度望出去景觀都唔錯㗎，因為佢都可以睇到個別墅景觀嘅。好啦，跟住鏡頭過嚟呢邊睇下休息嘅區域。行到嚟呢中間呢度咧就有個收納間嚟嘅，咁啊收納間你自己可以攞嚟做多功能房啦，甚至你改翻做洗手間都冇問題㗎嚇。咁呢度係第一個房啦，呢個房同樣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同一樓嗰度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你到時候攞嚟做客房又得，做自己小朋友嘅房亦都得嘅。好，跟住鏡頭過嚟，我哋睇下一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入到嚟同樣一樣嘅係嗰個洗手間啦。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咧，佢分咗有衣帽間啦，同埋休息區域啦。嗱，我哋休息區域就喺呢個位置，三邊落床位嘅大床啊。嗱，跟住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後面啦。衣帽間咧都有咁大嘅喎。咁啊，我哋就算係衣帽間呢個位置嘅景觀咧，都同樣有咁靚仔嘅。咁後期呢個主人房咧，你可以即係以你嘅諗法去設計，重新設計下都非常之靚仔嘅嚇。嗱，我哋啱啱欣賞完呢個3錯層嘅特色單位啦。咁如果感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可以訂閱 Kelly 頻道啦。Kelly 會持續更新更多靚房俾到大家嘅。嗱，我哋呢套單位咧就係359方嘅5房5廁4套間，直望高爾夫球場，業主度假屋。Total 僅需要348萬嘅啫。感興趣嘅朋友仔約 Kelly 睇房啊！呢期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。